15年前，我係10歲，我嚟中山探我婆婆同埋我嘅家庭。我就成日去步行街，同埋我個朋友 Judy， 我哋就影啲相。今年呢，我就嚟中山同埋我嘅荷蘭嘅 family 下中山，我有好多嗰啲 childhood memories 喺中山，就揾到我哋嗰啲相，我哋25年前影嗰啲相。我希望25年後，我同埋我嘅家庭可以又返嚟中山，又影返呢啲咁嘅相。我喺澳洲嗰度係咯，同媽咪講石岐話，跟住我仲記得我媽咪話我返嚟嗰陣時，我問佢點解個個識得講我哋嗰啲話嘅，咁先至知道哦，原來呢度係講石岐話，即係我 mother tongue。咁見翻而家嗰條街整到好靚，又見翻呢啲相，即係覺得好 sentimental。And so I really want them to experience what I experienced as a child。因為佢哋係一半係荷蘭人，一半係中國人。咁我想佢哋了解多啲佢哋中國嗰邊咯。